日咧嚟到咗金灣航空新城，睇到呢個地標性建築咧，佢就係我哋金灣嘅市民藝術中心啦。咁今日咧過到嚟呢邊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周邊嘅航空新城嘅配套，以及咧佢附近咧有一個樓盤，而家係搞緊清盤，而係大精裝修嘅現樓，單價咧係低到11000每平方米嘅，即買即收樓啊！咁今日咧先同大家先過嚟睇一睇佢呢個華發商都嘅配套，因為呢一片區嘅樓盤咧都係圍繞住我哋呢個市民藝術中心去開發而建設嘅，而我哋呢一個地標性建築咧都係我哋珠海嘅第2個最大嗰個地標性建築，因為我哋最出名嘅一個地標性建築咧係我哋嘅珠海情侶路吉大啦、漁女同埋日月貝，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嘅。咁呢一個咧同樣係一個市民藝術中心，主要咧就係有一啲舞蹈團啊、歌劇啊，以及一啲話劇嘅表演啊，會喺呢度進行啦。咁大家都可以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搜金灣嘅藝術中心公眾號去預約翻，都可以過嚟呢邊睇一睇、參觀一下嘅。咁其次呢邊咧仲有好多嘅一啲配套啦，都集中喺呢度嘅。除咗市民藝術中心啦，有我哋最大型嘅華發商都啦，同埋我哋嘅公共圖書館啦，以及我哋一個公共服務區啦。咁呢一片區咧，主要就係我哋平時如果要買咗樓喺呢邊金灣買咗樓，你要交契稅啊，或者辦房產證啊，同埋你要買社保啊、買醫保啊。咁我個朋友如果喺呢度買樓嘅話咧，有居住證都可以享受翻我哋大陸嘅一個醫保啦。如果有啲頭暈發燒嘅話咧，去醫院咧就會有一部分嘅報銷俾到我哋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中心大廈，呢邊咧就係珠海華發嘅一個寫字樓啦，樓上仲有一個萬豪酒店啦，以及呢邊咧就係佢嘅華發商都嘅另一個館嘅。咁呢邊嘅商業配套咧，整體係非常之成熟噶啦，有好多嘅購物啦、餐飲啦、娛樂啦、休閒啦。咁所以你住喺呢邊嘅話咧，呢個區域其實係比較適合宜居嘅。如果講我個朋友咧，應該身邊都會有好多親戚朋友都會有嚟過呢邊去旅遊嚟玩啦，又或者甚至喺呢邊已經定咗居噶啦。因為珠海嘅氣候咧非常之舒服啦，而且佢周邊嘅公園又多啦，又近海邊情侶路啦。咁我哋金灣咧其實係珠海嘅機場都係位於呢個區域嘅，所以每年個航展咧都係喺呢一個片區舉行嘅。而家嚟到咗金灣最大嘅金山公園啦，佢呢個公園咧係有免費停車嘅，咁佢停車位都好充足啦。不過佢免費1個鐘嘅。咁呢邊有而家好流行打嗰啲匹克球啊，係咪啊？而家好流行打嗰啲匹克球，呢度仲有好大嘅籃球場啦。呢啲公共設施全部都係可以免費俾到呢度附近嘅一啲居民去用嘅，所以珠海嘅一啲城建基建真係做得好好，好多都係免費嘅，好多公園都唔收費，包括海邊沙灘啦，都係免費可以去玩嘅。平時週末有好多人會喺呢度露營啦、放風箏啦，可以過嚟睇一睇。佢呢個運動場所係好大嘅，你睇下做得好靚嘅呢啲。咁平時如果話中意運動嘅朋友，又想環境好，翻嚟大灣區生活嘅話咧，呢度嘅物價又低啦，食嘢飲嘢又低啦。哇！而家秋天啊，開咗啲好靚嘅木棉花，帶大家過嚟感受一下。人哋嘅秋天都係金燦燦嘅，但係我哋珠海嘅秋天係粉紅色㗎，好靚啊！佢開嘅呢啲花。呢個應該係木棉花係咪啊？嗱，今日唔係週末啊，今日係週一啊。但係中間嗰邊草坪，平時就會有好多人去露營啦。嗱，呢啲有好多人去打籃球啦，又有一個足球場啦，配套好多嘅。我哋再往前少少行下，俾大家睇呢邊啲公園設施，公園設施非常之多㗎。因為我哋除開呢個金山公園啦，仲有濕地公園啦，仲有金灣嘅情侶路啦，所以你話住喺屋企悶咗嘅話咧，你屋企附近咧有好多可以俾大家去行啊、去玩啊、去逛商場啊嘅地方都好多。咁如果有啲親戚朋友過到嚟嘅話咧，由周邊又有萬豪酒店啊，
有全季酒店啊，有好多星級酒店去接待你啲朋友啦。全民健身廣場呢個，喂，過嚟睇下呢個，呢個好智能啊！呢個係咩嚟㗎？哇！你睇下，有啲咩家庭競賽，不過呢個係要數碼燈嘅噃，好似。邊度免費啊？唔知啊，過嚟呢度睇下。呢個收唔收費㗎？唔收費㗎。唔收費㗎？哦，哇，好好玩喎！競賽車。我睇佢免費啊！哦，係喎，係喎，係喎。哇，幾有意思喎！呢個嘢。係啊，仲有好多啦。呢一個係咩啊？嗰個踩單車呢個係咩啊？哦，呢個係一個鍛鍊佢嘅腹背肌雙功能訓練器，呢個都係免費嘅。係啊，有好多嘅器材係免費俾大家用。呢度咧又係有好多人打球、運動、健身啦。嗱，呢邊咧仲有啲小朋友玩嘅盪秋千啦，係嘛？哇！而家小朋友放學啦，所以特別多小朋友呢個公園。哇，好舒服啊！呢個公園行起身，好悠閒啊！住喺呢度就係。跟住佢仲做咗一個塑膠跑道，呢個係塑膠跑道。咁好啦，我哋咧就同大家行完啱先嗰個華發商都市民藝術中心，以及我哋金山公園嘅呢一片區啦。咁而家就睇到呢度啦，我哋而家咧即刻過去金灣寶龍城嗰邊，帶大家睇下佢清貨有啲咩特價單位俾到我哋。事不宜遲，即刻睇樓。而家咧，我就係嚟到咗寶龍城嘅 A 區啦。咁成個金灣寶龍城咧，佢咧已經改名為雅閣爾啦，即係由我哋嘅寧波發展商啦，去同寶龍城一齊合資去共同開發呢個小區嘅。咁佢成個小區咧，一共係分為 A、B、C、D、E 啦。咁 C 區咧，主要就係我哋大型商業綜合體。我哋而家今日咧就先過嚟睇翻佢 A 區，因為佢而家在售嘅咧就係 A 區同埋 D 區。咁 D 區嘅話咧就係賣緊啲兩房細，即67平方嘅，同埋80平方嘅。咁我哋呢邊 A 區咧主要賣緊咧就係85平、99平同埋110平嘅3房。呢個咧就係佢嘅小區正大門啦。咁平時咧我哋嘅車出入口咧都係由呢度入去嘅。跟住佢呢邊咧仲有一個我哋停車場嘅一個收費標準啦，我哋都可以過嚟了解一下。咁如果各位港澳嘅朋友咁平時翻到嚟嘅話咧，就可以租車位又或者買車位啦。因為買車位嘅話，呢度大概都係10萬蚊左右一個。如果係月租車位嘅話，可以望到係300蚊一個月嘅。咁呢種車位咧都係有產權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先由佢嘅正門口入去，帶大家睇一睇佢而家在售嘅一啲單位。咁如果我哋係人行嘅話咧，就會通過呢個閘口啦，有個人臉識別啦，或者嘟卡。謝謝啊。咁如果大家平時咧有啲快遞嘅話咧，咁佢咧快遞咧就會放喺呢度，我哋咧平時寄快遞就可以喺呢度攞你哋嘅快遞件啦。成個小區咧已經全部起好晒㗎，已經係現樓嘅狀態，而且佢入住率非常之高啦。因為對面咧就係我哋嘅B 區啦，所以佢 B 區基本全部都係住滿晒，主要咧都係啲居家為主嘅，全部都晾滿晒衫。因為附近咧係近住我哋嘅金灣二小同埋我哋嘅一中啦，所以呢度好多人會家庭自住為主。咁如果大家話想喺珠海呢邊揾翻啲總價比較低嘅小區，咁又要係現樓，樓下有大商場嘅話咧，又近住口岸同埋珠海機場嘅話咧，就可以嚟金灣航空新城呢邊睇一睇，因為我哋成個小區都係位於金灣航空新城嘅。咁我哋而家嚟到佢園林中庭啦，其實全部都已經做好晒㗎啦。咁我哋咧就係嚟到咗10棟嘅樓下啦，我哋嘅樣板間咧就係呢個10棟嘅2樓咧，一陣咧可以帶大家睇翻佢嘅3房同4房86平同埋110平。咁你可以睇到，因為佢已經係現樓嘅狀態啦，所以其實入住率非常之高嘅，全部都已經晾滿晒衫㗎。因為呢度距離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好近啦。我哋而家咧在售嘅咧係呢一個6棟，啱啱加推出嚟嘅。你可以睇到佢嘅成棟樓嘅建築咧，佢係一個板樓嘅設計啊，所以佢每一個單位咧都係可以做到南向嘅。
咁嗰邊咧就係早期我哋嘅B 區啦。B 區嘅入住率都係好高，如果大家話想要游水嘅話咧，嗰邊咧都有第一個戶外嘅泳池。咁佢呢種住宅咧，同我哋而家金灣旁邊嘅華發新出嘅4代住宅唔同嘅，就係我哋呢度咧就冇私家嘅會所咯。但係我哋呢度咧就係性價比高，因為而家咧金灣府個單價都要去到17,000到2萬之間，但係我哋而家咧係呢個金灣寶龍城係做緊清盤活動，單價低到11000就可以買到啦，比嗰邊咧係大概平6000到7000每平方米嘅。咁同樣啦，睇翻我哋呢個成個入戶大堂啦，佢係做滿晒瓷磚上牆嘅，而且佢呢度咧電梯都做好晒㗎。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一睇，佢成棟樓咧係2樓，佢成棟樓總層高係17層。所以佢都係呢種小高層嘅板樓嚟嘅，採光通風會比較好啦。電梯出嚟咧，佢就係做到咗1梯2伙嘅，呢個就係佢一個獨立嘅電梯廳啦。左邊呢一戶咧係86平嘅3房2廳2衛，咁呢邊咧就係110平嘅。咁我哋先從大則睇起。咁呢邊入戶門咧都可以自己獨立去使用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啱先嘅一個入門大門入嚟嘅位置啦，人行同埋個車道。咁車咧係直接走地下車庫嘅，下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快遞儲存快遞嘅地方。咁呢個單位咧就唔緊要啊。咁呢個咧就係110平嘅，入門嘅話咧，佢呢個係做咗一個樣板間俾到我哋嘅。後期咧交標咧，佢就係全屋冇做定製嘅，就係白牆同埋地板磚，但係佢嘅廚房同埋洗手間係做到俾我哋噶啦。就係餐客廳一體做到南北對流咧，我哋可以過嚟陽台感受一下。佢呢個陽台都好闊，大概都有1米嘅深度。咁過嚟咧就係睇翻我哋嘅小區園林啦，因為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平台，後期咧樓上交標係冇呢一個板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啦。然之後佢咧呢度係透明嘅一個玻璃嚟嘅。咁再入翻嚟咧，睇翻佢就係呢個餐客廳一體啦。咁餐廳個位置都好闊落啦，餐廳可以坐到佢擺咗一個6人位嘅長台，跟住呢邊咧佢就係做咗一個窗台嘅形式，咁做到咗南北對流呢種採光通風會比較好啦。跟住個廚房又好大啦，110平嘅單位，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廚房，但係佢嘅一個得房率唔會話十分高啦，因為佢110只可以放一個單開門嘅冰箱喺呢一個位置。咁成個戶型咧就係一個傳統嘅經典3房戶型。再過翻嚟，我哋睇一睇佢嘅休息區啦。咁如果大家想喺港珠澳大橋口岸咧附近買一啲半個鐘車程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嘅樓盤，但係總價唔會太高嘅話咧，就可以過嚟金灣呢度睇下，因為金灣咧都係我哋珠海一個新嘅城市新中心啦。咁周邊嘅配套非常之成熟啦，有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同埋市民藝術中心啦、歌劇院啦，以及濕地公園啦、高爾夫啊，同埋我哋嘅珠海機場啊，距離我哋呢度都非常之近嘅。跟住我哋呢度揸車咧去華發商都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車程。咁去珠海機場嘅話，如果你話想去周邊旅遊啊，去東北啊，咁你咧就可以喺珠海機場嗰邊直接搭飛機，大概咧都係20分鐘左右車程嘅啫。咁而家呢一套110平嘅4房咧，佢而家清貨個價格咧，性價比都非常之低嘅。呢邊係佢一個第一個洗手間，呢個110平係做咗2個洗手間嘅。咁佢咧就係呢種咁樣嘅形式，但係佢個洗手間比較特別喎，佢唔係飄窗，佢呢個飄窗比較高做得，咁所以可以平時擺放我哋啲沐浴露、洗頭水之類噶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噶，呢啲鏡櫃都係做好晒俾我哋噶啦，呢啲儲物收納。咁就係比較簡單啦，佢係做交標就係一間空房，需要我哋自己去買啲家私，自己去佈置翻啦。咁呢一個咧，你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一個書房嘅形式啦。佢冇做飄窗嘅，但係咧佢就做咗一個大面嘅落地窗俾到我哋。所以其實佢呢個板樓嘅設計有呢個好處就係佢每一個房間咧都好通透，光線都好猛，因為佢個飄窗台都好大。咁佢呢個咧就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形式。
呢個房間我目測都有15個方左右，所以非常之好擺位啦。呢度可以做一個定制嘅榻榻米，跟住呢度做一個書台，跟住呢邊咧仲可以做一個 L 型嘅一個衣櫃。跟住我哋再最後睇翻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係做到南北對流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嘅房間主人房嗱，飄窗，跟住同樣咧都係大面嘅飄窗啦。我哋去望翻佢個小區園林景觀啦。咁跟住呢一套110平咧，佢而家清貨係搞緊特價嘅，110方呢個4房2廳2衛咧係總價去到126萬。126萬，咁我同大家計一計佢嘅首期，首期就係18萬，126減18，108。咁我哋而家如果係港澳嘅朋友貸款嘅話咧，而家銀行利率又好低啦。而家咧大陸同埋港澳嘅銀行貸款利率都係一樣嘅，都係去到3個點，最低可以做到3個點。咁呢一套單位月供就4500咧，你就去買到一套110平。精裝修南北對流嘅4房單位，呢邊咧就係佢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嗱，呢度呢個位置中規中矩，但係都係夠用嘅。然之後呢邊咧係一個窗台，呢度係北向，跟住主人房嗰邊嗰個窗咧就係南向。咁呢個房間都係做到南北對流嘅。咁如果大家比較介意房間直接對住個床嘅話咧，咁你哋咧可以我哋之前睇過一啲樣板間啦，好似華發有啲樣板間，佢做定制，佢就喺呢度做咗一個 L 型嘅衣櫃位，咁樣去隔斷咗呢個廁所同埋呢個主人房床相沖嘅呢個問題。咁我哋睇完呢個110平嘅4房啦，咁如果大家話唔需要咁大嘅話，想要一啲細啲嘅3房，咁我哋咧就可以揀旁邊呢個86平，同樣係同我哋做到咗3房2廳2衛啦。咁呢個單位我哋可以先睇一睇佢嘅戶型格局，佢都係同110平，其實個戶型係有啲相似嘅。休息區喺呢一邊，3房2衛，跟住入門咧呢度右手邊就係一個 U 字形嘅廚房位，跟住咧就係餐廳、飯廳、餐廳客廳，跟住呢邊咧就係佢嘅陽台啦。咁都係朝南向嘅呢個單位，跟住防火實木門係膠標啦，呢個實木門係膠標嚟嘅，指紋密碼鎖啦。跟住呢邊入嚟咧就係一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其實目測咧，佢同我哋啱先嗰個110平嘅廚房大細其實差唔多嘅，但係佢同樣只可以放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啦。跟住佢咧膠標係呢個消毒碗櫃同埋呢個廚電都係有齊俾我哋噶，同埋呢啲儲物櫃都係做好晒噶，呢啲全部櫃體。跟住呢度咧有個可以放得一個熱水器啦，跟住再過翻嚟呢一套86平咧，而家清貨個價格都係好優惠嘅，總價係去到91萬。91萬嘅話咧，佢嘅首期15%啦，因為我哋而家之前貸款嘅話咧，首期最低要俾3成首期，但係而家嘅首付咧就非常之低咧，只需要俾15%。咁呢套單位咧大概首期就係13萬左右。咁同隔離嗰個110平咧，其實首期相差唔大，都係相差5萬蚊。咁如果係做翻呢個銀行貸款嘅話，再幫大家計翻91減13萬嘅首期。我哋貸78萬，78萬嘅話，同樣咧，而家最低嘅銀行利率係3個點，我哋嘅最長嘅貸款年限咧係30年。咁呢套單位嘅月供咧去到3200蚊左右，你就可以買得一套3房2廳2衛喺金灣航空新城呢一個位置。唔知大家有冇對珠海金灣航空新城呢個片區有冇一啲了解呢？因為如果好多人平時珠海過嚟珠海旅遊嘅話咧，其實都會好多人會嚟金灣嘅情侶路呢邊，因為呢度咧有一個金灣嘅高爾夫啦，同埋我哋嘅珠海機場啦，都係呢一帶嘅。咁我哋嘅金灣嘅市民藝術中心又好靚啦，因為佢平時咧會有好多一啲表演啊，都會喺嗰度進行嘅。咁呢邊呢個窗台位咧，又係可以拉開俾大家睇一睇。哎呀，
因為佢樓下係1樓嘅一個屋檐啊，所以佢擋住咗。但係我哋如果揀3樓以上咧，係冇呢一個平台位嘅，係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小區園林綠化嘅。全屋咧大精裝修，但係咧個空調咧就需要我哋自己去配翻嘅。呢邊咧就係佢嘅第一個洗手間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呢個洗手間咧，我覺得佢嘅隱私性可能會爭少少嘅，因為佢中間係有一條連廊嘅位置，係去到我哋隔離嘅另外一個戶型嘅，所以呢邊後期咧要好似佢咁做翻一個百葉窗，嗱好似呢度做翻一個百葉窗，增加翻佢嘅隱私性啦。跟住我哋再過翻嚟睇翻佢嘅第二個房間。呢個第二個房間咧就會暗少少，因為佢同樣咧同公區洗手間一樣，係睇翻我哋嘅連廊嘅位置嘅，所以呢個你可以做翻一個雜物房啊，又或者客房啊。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嘅設計我覺得好好，因為佢唔會話直接對住我哋個床啦。咁呢度嘅空間又好大啦，呢個開間應該都有1米左右。呢個開間同埋呢啲做埋乾濕分離俾我哋噶啦。呢啲馬桶啊、洗手台、鏡櫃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個咧就係佢嘅86平嘅單位咧，我哋就睇完啦。同埋我哋小區咧 C 區咧就係一個最大型嘅一個大型商業綜合體啦。咁喺今年年底咧就會有我哋珠海本地嘅最大商場恒泰超市咧就會喺呢度開業噶啦，所以你未來嘅話咧就生活喺呢度好方便。除咗我哋有自帶嘅一個商業綜合體同埋一啲街鋪之外咧，咁你遠啲嘅話咧，仲有一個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啦。咁金灣航空新城咧，其實都係我哋珠海新打造嘅第2個城市新中心。好多人咧對珠海了解第一個地標建築咧就係日月貝。咁我哋喺金灣航空新城咧被定義為第2個城市新中心咧，佢同樣咧都落咗好多個基建喺呢度嘅。咁我哋呢度金灣區嘅一個產業係啦，又非常之豐富啦，有匯集咗我哋嘅生物醫藥、新材料、新能源啦，高端嘅一啲打印設備都喺呢度嘅，仲有好多優質嘅一啲企業都係喺我哋金灣航空新城呢一片區嘅，有我哋嘅飛利浦啦、德國博世啊、銀龍新能源以及中航通飛啊，同埋每年咧都會舉辦嘅珠海航展啊，同樣都係喺我哋金灣區嘅，所以佢嘅發展潛力係非常之好，而且生態環境又好好啦。如果大家話唔想揾一啲斗門咁偏遠嘅一個住宅小區，又想要周邊新一啲，周邊冇咁多舊樓，片區新環境好，配套咧又好，又近口岸嘅話咧，總價又要控制喺100萬左右，就可以過嚟呢個金灣寶龍城睇一睇。咁金灣寶龍城因為之前早期係叫寶龍城，但係而家改名叫做雅閣爾嘅，因為佢係同浙江寧波嘅雅閣爾發展商咧係合資各接50%去共同開發建設我哋呢個樓盤嘅。咁如果大家話唔想要啲3房4房，想要啲2房，咁我哋呢個小區咧同樣有67平嘅2房可以俾到大家選擇嘅，總價咧都係大概去到73萬左右，咁首期咧都係去10萬，然之後佢月供咧係控制喺1800左右，咁你都可以喺呢度買到一套精裝修嘅2房現樓單位嘅。新城嘅4大中心啦，有我哋嘅國際商務中心、市民藝術中心同埋產業服務中心、公共文化中心啦，已經落成咗嘅一個珠海最大嘅圖書館啦，同樣都係喺我哋呢個附近嘅，大概都係5分鐘車程，因為佢成個住宅區域咧都係圍繞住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去開發建設，就喺屋企門口咧，你就可以完成一站式嘅吃喝玩樂啦。如果大家咧都話想睇翻啲口岸附近平一啲嘅樓盤，總價控制喺100萬左右嘅話咧，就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我哋咧有專車免費接送，可以帶你哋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實地去考察翻嘅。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